嗱，最近咧世界盃足球賽好精彩啦，咁啊球員喺踢波嘅過程中咧，佢成日都會跌低喺地下嘅喎，即係譬如俾人鏟低啊，或者撞嗰陣跌低啊。咁你知唔知跌低啊？即係普通話講嘅摔倒，摔倒呢個詞咧喺粵語裏邊有8種講法嘅喎，個個都唔同嘅喎。嗱，大家睇一睇，首先第一個，如果係屁股落地先啊，咁樣，哎呀，嗱，屁股落地先叫蹬親。嗱，譬如話我蹬親個屁股。蹬親咁啊！屁股呢個詞咧喺粵語裏邊有5種講法嘅喎。第一個咧就係話屁股咧叫做8月15啊。嗱，8月15個月亮好圓噶嘛，所以屁股咧好似8月15咁又圓又白。第二個講法咧就係叫做囉柚咁啊，好似2個碌柚咁。第三個咧就叫 pat pat， 係指小朋友嘅屁股啦。第四個咧就叫屎忽，嗱，呢個有啲核突嘅。咁啊，第5個咧就叫等。呢個老一輩都好中意講嘅。嗱，好，第二個，如果你係受傷嗰陣咧，係後背落地先，即係咁樣。哎呀，嗱，後背落地先就叫搭親，搭親。咁啊，後背呢個詞咧喺粵語有一個好地道嘅講法叫背脊。嗱，呢個叫背脊，背咧就係後背嘅背，脊咧就係脊骨嘅脊。嗱，又有後背又有脊骨啊嘛，所以叫背脊。嗱，咁喺粵語裏邊有一個俗語叫做督背脊，意思即係話咧，有人喺你背後就講你嘅壞話，或者打你小報告，叫督背脊。我哋舉個例子啊，大家睇電視劇裏邊咧，即係喺辦公室裏邊啊，如果係2個同事咧，互相之間係針對對方嘅，咁肯定係搏晒命喺領導面前督呢個人嘅背脊。嗱，譬如話，喂，琴日啊，陳經理啊，又喺領導嗰度督我背脊，就話我咧啲工作咧就未完成就偷雞，又話我咧成日遲到又早退，其實我淨係得1、2次啫嘛，跟住佢又放大嚟講喎，呢督背脊嘅呢啲小人啊，真係好衰噶。嗱，記住督背脊即係講人壞話同埋打人小報告。好，嗱，第3個講法啊，如果你行路嗰陣唔小心啊，係頭先落地，即係咁樣，哎呀，嗱。頭先落地咧，呢個叫中落地，中落地，頭落地就叫中落地。嗱，所以廣州呢有一個地名叫中落潭，中落潭。嗱，聽個地名就唔係好老禮嘅，所以我哋嗰陣咧有朋友係住喺中落潭嘅，跟住大家打電話問佢咧，就整蠱佢話：喂，阿傑仔啊，你喺屋企啊？係啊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阿傑仔話：哦，我而家喺中落潭咯。跟住我哋話。咩啊？你中咗落個潭度？你冇嘢係嘛？有冇浸親啊？嗱，即係揾佢嚟講笑話，佢中咗落個潭度，其實講笑嘅啫。嗱，中即係頭落地。好，嗱，第4種啦。嗱，第4種咧就係咧，譬如你行路嗰陣啊，有個嘢把你絆倒啦，絆倒即係咁樣行下行下嗰陣，哎呀，哎呦，絆倒了你，絆倒喺粵語就叫棘低。棘低嗱，譬如話呢隻波棘咗我一下，我跌低咗，棘低咗嗱。咁啊，棘呢個字有2個發音嘅。如果係絆倒咧，就叫棘低。咁啊，同樣咧，如果話呢件事好棘手，即係話呢件事咧係好難處理、好難辦好。嗱，舉個例子啊，譬如話最近咧，我喺度完成一個任務啊，但係有啲棘手，因為咧同我合作嗰方咧成日都唔配合，唉，真係好煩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棘手。但係佢第2個發音咧叫擊，譬如有一種植物叫荊棘，喺嗰度咧佢就要讀擊，唔好讀棘啦。咁啊，第5種摔倒跌低嘅方式咧叫咩咧？叫跣親或者跣低。嗱，假設佢變咗個香蕉皮啊，咁我行路嗰陣咧踩到蕉皮，即係咁樣，哎呀，嗱，踩到香蕉皮向後跌低就叫跣親，又叫跣低。咁啊，跣呢個字咧好生動嘅喎，喺粵語裏邊咧，佢仲表示咧係俾人算計、俾人整蠱或者俾人陷害咗。嗱，咁啊舉個例子啊，譬如話咧琴日咧我嘅同事老王佢跣咗我一鑊，因為咧經理啊嗌我幫全公司嘅人點外賣點飯食。咁啊，老王同我講話，經理最中意食辣椒噶啦，一定要點辣椒俾佢。點知我點咗辣椒飯俾經理咧，經理就話佢從嚟都唔食辣嘅，搞到佢中午咧一啖飯都食唔落，經理就嬲咗我。原來老王咧之前同我嘈過交啊，特登跣咗我一鑊，即係害咗我，設計害我，就叫跣啦。嗱，記住未？好嗱，第6種咧好搞笑嘅，
第六種咧就係冤豆，冤豆喺粵語咧就叫累低啊。咩叫冤豆啊？嗱，呢個咧就叫累低，唔好講冤豆啊，唔好講暈低啊，累低嗱。咁啊，第七種咧同佢有啲似啊，就叫冧低。咩叫冧低咧？即係四肢無力，周身好似散架咁，但係你係有意識嘅喎。嗱，咁樣就叫冧低。嗱，咁啊叫冧低。嗱，冧低一般點樣用咧？一般喺飲酒之後先用嘅。譬如話，我琴日咧去劈酒啊，點知咧佢哋3個人嚟劈我，搞到我飲大咗，咁啊成個人就喺餐廳嗰度冧低咗，嗱就叫冧低。咁喺粵語咧，譬如話你同人哋劈酒，人哋將你灌醉咗，可以話我懟冧咗佢啦，我懟冧咗佢。嗱，琴晚我哋幾個飲酒，老王咧俾我哋幾個懟冧咗啦。嗱，呢個懟冧咧唔係話開槍嗰隻懟冧啊，係話灌酒將佢灌醉咗，叫懟冧，冧即係暈低啦咁嘅意思嘅。好嗱，最後一種咧係最有文化嘅。嗱，最後一種咧就係成個人向前撲倒，向前撲倒，即係譬如咁樣，哎呀！嗱，呢個叫向前撲倒，就叫撲低，撲低，撲低。咁啊，撲低有一個好接地氣嘅，好有歷史嘅講法叫撲街，撲街。嗱，撲街咧即係話我行路嗰陣啊，哎呀唔小心撲街喎。普通話即係四腳朝天啊，普通話叫做摔了個大馬哈，就撲街。咁啊，撲街呢個詞咧，其實有超過100幾年歷史噶咯。因為喺清朝末年嗰陣咧，廣州啊有一個地方咧叫沙面，沙面嗰陣咧係俾英國人、法國人佔領咗，變咗佢哋嘅一個租界啊。咁啊嗰度起咗好多小洋樓，起咗好多西方建築嘅。咁嗰個區域咧喺清朝嗰陣咧係唔准中國人入去嘅。咁啊啲外國人咧，佢哋咧就見到啊喺沙面嗰條橋嘅門口嗰度咧，好多中國嘅乞衣喺嗰度乞食。咁呢啲乞衣咧，個個都係著得爛溶溶噶嘛，跟住又好慘啊！俾啲錢啦，俾啲錢啦。咁啊有啲外國人咧就見佢哋好可憐，就俾啲散紙、俾啲銀仔俾佢哋啦。咁啊外國人就叫佢哋覺得佢哋好可憐啊嘛，於是就用英文就講話 They are poor guy, they are poor guy。嗱，咁啊 poor guy即係可憐人叫 poor guy啊嘛。咁啊嚟形容呢啲乞衣。咁啊有啲中國人咧喺隔離見到啊。哇！啲外國人啲鬼佬鬼婆將啲乞衣叫撲街撲街，叫佢哋撲街撲街撲街喎。跟住咧，有啲中國人就學咗呢個講法，攞嚟鬧人啊，就將一啲唔中意嘅人就鬧佢撲街。其實撲街唔係咁嘅，最早係形容可憐人叫破街，係咁樣嚟嘅。只不過後來咧，呢個講法咧喺廣州城裏邊用得越嚟越多，咁啊大家咧就將佢稱呼為撲街撲街啦。咁啊隨住中國強大之後咧，咁啊好快就收翻咗沙面，所以咧沙面而家係一個旅遊度假區啊，有啲西洋建築啦，有啲異國氛圍喺嗰度，好多人喺嗰度影相打卡嘅。咁啊廣州最早嘅可以話中國最早嘅5星級大飯店咧，白天鵝賓館咧就喺沙面嗰度嘅，係當年霍英東先生咧就支持祖國建設嘅最早嘅5星級酒店，好靚嘅古色古香嘅。嗱，咁啊講下沙面呢個字啦，咁啊佢寫法係一個沙一個面，正常嚟講應該讀沙面沙面啊嘛，面字啊嘛面，咁啊點解讀面咧？呢個就係一個叫做廣州嘅一種固定表達。好似有啲地名咧，佢係有一個變調㗎，你一定要讀返個變調先至夠地道，先有老廣州味道。譬如話嗰個地方就叫做沙面，唔好讀沙面沙面。咁啊隔離賣海鮮個咧就叫黃沙，唔好讀黃沙喎，黃沙。咁啊廣州有一個地方咧叫流花湖、流花賓館，唔好讀流花喎。仲有好多呢啲變調音，呢啲先係老廣州發音嘅標誌。嗱，最後問下。你仲知道邊啲咧係粵語形容摔倒跌低嘅呢啲動詞呢？評論區我哋嚟討論下啦。